今日嘅嘉賓係音樂劇《車你好冇》嘅導演彭震南同埋填詞人岑偉忠。平時咧我對待啲嘉賓咧就通常都以禮相待嘅，咁但係今日咧我就有少少不滿啦。請啲嘉賓上嚟第一樣嘢咧就話俾佢哋聽，喂，阿導演同埋阿岑老師、阿填詞人，你哋兩個真係車你好冇啊！你呢個音樂劇啊叫車你好冇，都唔揾一個叫阿車嘅人去參加，真係，所以點解要特別訪問你兩位咧？歡迎晒 Hello， 午安。係啦，阿彭震南導演，你好。你好，我好多次喺謝幕嘅時候咧睇完，即係一拋眼淚咁，我見過你喺上邊又多謝呢個，多謝嗰個咁咪滿心咁期待咧，唔知幾時可以同你合作咧咁。咁另外一位咧，岑偉忠老師就係填詞嘅老師啦。咁亦都係坐喺我前面嗰行嘅。咁我亦都係哇，啲好有文采啲人個背脊就係咁噶啦。咁啊，但係幾次啦都冇機會同兩位其實真正咁樣傾偈嘅。咁其實香港嘅舞台劇而家發展成，我覺得都幾百花齊放嘅喎。係咪就係因為咁樣，所以你攞咗我姓呢個劇亦都跟埋我姓嚟到去寫，定還是係一個係咩劇本嚟㗎？呢個係一個鄭國偉寫嘅劇本嚟嘅，係一個黑色喜劇音樂劇嘅劇本。嗱，我哋不如咁啦，即係其實咧，成日都會聽到一啲導演啊、一啲編劇啊，佢哋會講話我中意講一比較黑色幽默啊咁樣。其實黑色嘅幽默嘅典故咧，我好相信其實聽眾朋友啊都想知，喂，何謂你點樣 define 叫黑色幽默？我日日都覺得我好黑色幽默㗎，喺個節目裏邊。其實你成個人都好黑色㗎。即係講唔係啊，今日好粉紅啊，好 Pink Lady。黑色其實係我自己認識呢個黑色幽默呢個詞咧。其實就係即係會好中意嗰啲戲咧，個作品或者嗰個事件嘅事咧，係攞一啲人哋好慘嘅嘢嚟笑㗎。即係好 sarcastic 嘅，即係比較係咪啊？係呢類嘅。通常黑色喜劇咧，佢入邊一定包含咗一啲死亡啊，同埋血腥或者暴力嘅元素。佢攞呢一啲元素嚟到散笑。係啊，即係你好慘咧，你越慘我越笑你嗰啲咧。即係即係你越死我越笑。佢攞個死嚟笑，攞啲血腥嚟笑，所以其實都刻薄嘅，其實係喎。咁但係即係喺嗰個譬如話寫詞啊，或者係導演啊，或者喺個劇本嘅 handling 方面，其實咁要更加小心啦，因為你可以好容易乞人憎噶嘛。即係雖然你話個個人都想自己好啲即係你講到佢人性嗰個面目啊，個個人比我梗係想好過隔離嗰個啦咁係其實係好真實嘅呢件事。咁但係當你搬上舞台啊，或者唱歌啊、音樂劇嘅時候，哇！乜你哋咁㗎？咁樣笑人嘅，即係會唔會喺 handling 方面真係有嗰個位置拿捏得要好好嘅咧？咁其實呢個劇本身已經幫我安排咗㗎啦，即係我唔需要擔心呢樣嘢，因為我覺得個劇本佢本身寫得唔乞人憎，同埋鄭國偉本身係一個幾搞笑、幾可愛嘅人嚟㗎。咁佢攞呢啲嚟笑，你覺得係好理所當然，同埋你覺得好抵死咯。咁反而我自己要 handle 嘅就係喺個笑同埋真實裏面作一個平衡咯。即係如果你淨係太笑，咁所有嗰啲嘢就假變咗，冇一種力量咯。咁佢真係牽涉到死亡啊嘛，你又要保留翻佢嗰種重量喺度，但係同時你又要覺得佢好好笑。所以我咪就話你攞嗰個位咧，你話嗱，你形容為重量啦，咁我就係話即係攞個平衡點，就要攞得非常之好啦。如果唔係咧，其實我一陣間就辣到去選角嗰度㗎啦。喂，有啲人你見到佢點解唔選你啊？好衰嘅導演成日講人哋嗰啲心目中嗰啲要害出嚟。呢啲咪就係黑色，好期待同你合作。呢啲咪就係唔平衡，就有少少令到人傷心咯。或者咁講嗱。點解你聽完你唔會嬲啊？導演笑你咧，就因為佢個人你欣賞啊嘛。黑色喜劇點解你會覺得我唔會憎呢個戲嘅？就因為嗰啲人物你有啲共鳴，有啲同情，你會有啲覺得同佢他就是我啦，他的命運就像我的命運啦，有少少嗰個影子喺度。但係喂唔係個個人都咁 study 呢啲嘢。咁譬如話一張白紙咁嘅一個觀眾，喂我未睇過舞台劇㗎，我聽見你哋話《音樂寶貝》四川好人啊，我啲 friend 話好睇喎，咁又話又感受好大，又喊幾包紙巾咁樣，咁我諗住今次嚟車你好冇應該係一個幾串嘅劇本啊！我聽個名啊，個車字好串，係真係好串，即係幾串嘅一個劇
本嚟嘅，我自己直覺嚟嘅。咁同埋佢有一啲嘢好辣嘅，即係我個好火辣嘅一啲 message 嘅，啱㗎喎啱唔啱啊？啱咁嘅時候，譬如話，咁我期待我攞個心情入嚟，個個人都有噶嘛。有啲就唔知啦，有啲就唔係喎。睇完佢哋啲作品，我好中意呢一隊人，即係呢 team 人做嘅嘢咧，我欣賞噶啦。有啲咁嘅 die hard fans 噶嘛，即係例如好似我咁啊。咁你點樣可以話？你話嗰個黑色幽默嗱，四川好人唔算係黑色嘅幽默咯。一屋寶貝就係溫馨嘅一件事嚟嘅，其實。咁呢一個車你好冇，其實就係唔同你哋不嬲做嗰樣嘢嚟嘅喎。係啊，幾唔同㗎。呢一個係你唔好預咗入嚟話要喊濕幾包紙巾咯，其實係笑濕幾包紙巾。黐啦，係一個喜劇嚟嘅。我有一個實際啲嘅現象，即係講呢啲都係好似好理論嘅。我哋啱啱先至喺澳門演完，係咪？咁據佢哋反應咧，就係澳門嘅演出咧，即係啲觀眾係笑到反艇嘅。係即係坐根本冇辦法坐得定，冇辦法之坐到船翻嚟香港㗎。冇辦法係啦，係咪都澳門居民直情係喺個凳度跌，即係笑到反晒咁滯嘅。咁樣，但係嗱，譬如話你讀一個劇本啦，或者做一個音樂劇嘅時候咧，其實我真係好佩服你哋嘅，因為每一樣嘢都要好似一塊 puzzle 咁樣啊，即係好似砌圖咁樣，佢要啱筍好個位。其實澳門係咪你哋不嬲嘅試下個劇，即係得唔得嘅一個好嘅風水位嚟㗎咧？大家都係特區啊嘛，大家都係特區，大家嘅命運都好雷同，係咪？大家嘅語言又好近，其實香港嘅語言同澳門語言都好接近。只不過係佢哋嗰啲風土風物啊不同咁解嘅啫。咁所以講嘅時間都好近。咁啊，其實我哋香港人同澳門人面對嘅生活咧都似嘅，譬如我哋就係地產啊，澳門其實地產都係大細啦，都係好攞命啊，都係大同埋細啦，係啦。呢個戲咧就啱啊講緊呢啲嘢。其實關唔關我哋即係嘅生活啊，或者係個經濟啊各樣嘢全部都辣到嘅咧？辣晒，全部辣晒。呢個名咧，我想問下咧，編劇咧點解會改個咁嘅名嘅咧？呢個事緣咧就係我問佢話點解你當初要寫呢個劇本啊？佢話。其實我當初真係諗住一股發泄嘅情緒，佢有一股好不滿嘅情緒，因為佢俾人呃咗，佢做暑期工，太善良啦。佢當年做工嘅時候咧，俾人呃，即係冇出糧俾佢，咁佢就好憤慨，咁就成日記住咧，佢小氣啦，唔係耿耿於懷，耿耿於懷，冇錯。咁後尾佢寫一個劇本嘅時候其實可以攞呢一種於懷，呢一種係啦，呢一種於懷，呢一種不平，呢一種憤慨去試下去寫一個劇本，咁結果佢就寫咗呢個劇本出嚟。咁但係佢嘅憤慨同你嘅憤慨，同阿岑老師嘅憤慨，亦都係唔同噶嘛？你哋點樣可以將你就喺個導演個 part 嗰度滲啲你嗰啲憤慨落去，係嘛？咁你喺歌詞裏邊。咁你又可以話俾佢聽，我係完全認同佢嘅憤慨嘅。OK。喂，我諗在座三個有邊個未俾人呃過錢？你話俾我聽，你冇俾人呃過錢，冇可能，我唔會信啊！活咗咁多年，你而家好多後生仔成日都話：哎呀，我冇辦法，我樓都居住問題我都解決唔到。呢個唔係，我就啱啱想話，喂，有啲係冇錢，多餘嘅錢去俾人呃。唔係就係你連多餘嘅錢冇俾人呃，嗰5蚊汽水都俾人呃咗啊！呃咗，你唔係啲乜嘢，佢就覺得多有多呃，少有少呃。你講得啱啊，岑老師。有時嗰啲入嘢飲嗰啲機咧，無啦啦呃咗我1蚊㗎，明明入咗5個半，佢又變4個半㗎。最衰佢踢佢唔反應你嗰下先衰啊嘛。係啊，你投訴電話成日冇人聽。咁你哋係咪將呢啲我哋嘅生活裏邊嘅咁多嘅嘢掃埋晒一齊嚟到連串埋音樂，咁樣去讓大家大家話點都咁憤慨啦，不如一齊嚟佢一次啦咁樣咧。開汽水㗎，係咪啊？我越轉，我咧就收呢個劇本咧，其實呢個戲係一個話劇嚟嘅初初。嗰個彭震南就想做音樂劇，咁我姑且一試啦咁樣。咁跟住我哋聽完晒啲歌位之後咧，裏邊有啲歌位好出奇地咧，即係我就自問咧，你都叫我老師咁啊，即係梗係要啦。我都寫詞都即係想寫翻啲雅嘅詞啊！竟然俾阿鄭國偉撩到我啲火出嚟喎嚇！咁我嘅詞咧就上天落地乜都齊啦，由最通俗嘅層面去到咧係最感人嘅層面咧，我都可以喺呢個戲裏面接觸到。咁同佢嘅
台詞咧，我自己覺得咧，好似係好似大家 friend 咁啊，好 friend 啊，好回響到。係即係如果你想聽下佢啲歌，睇下佢填得幾咁不雅咧，咁即管因為我收到風老師執嗰啲字執得好緊要嘅，即係譬如 even 一啲咧好 slang 嘅，譬如話你咬唔咬牙啊，佢嗰個咬牙嗰啲字都有嘅，都有。有啲好多我哋唔識寫噶嘛，我就即係寫英文嘅添啊，仲直頭係得費事。咬牙咁係啦，即係好啦，嗰個硬件個骨幹有晒啦，即係人物啊有晒，跟住你揾演員喎。你講演員咧，今次真係有一個好奇特嘅現象。係因為今次參與咧有澳門嘅演員，咁其中一個演員阿秋萌咧，佢係澳門嚟嘅，咁佢咧我哋 casting 嘅時候見佢咧，甚至乎平時喺排練室見佢咧，就斯文到不得了嘅，你以為係佢啲18歲青春玉女嗰啲咁嘅，一見佢唔出聲，你以為佢啞嘅，係一個咁嘅演員，但係佢做嗰個角色係個你叫垃圾婆，就專執紙箱嘅，咁你即係執紙箱，仲要以前咧就俾小販堆趕到連個檔都收埋嗰啲咧，佢因為你頭先收到風嗰隻咧好辣嗰隻歌咧，就係佢唱嘅，粗口爛舌到不得了嘅，所以我成段 chorus 都係粗口嚟嘅，咁佢咧就一唱起上嚟咧就入型入格。講粗口啊，仲流利過念唐詩。咁你諗下一個啞嘅，你近乎一個啞嘅一個平常嘅小女嘅。咁你哋啲詞真係填得好好啊！一定，同埋啲音樂一定係做得好好。喂，原來嗰個劇裏邊直頭有粗口出現㗎。係有。咁入場嘅朋友真係唔可以細過幾多歲㗎喎？唔可以細過澳門好似唔知細過18定10，好似2B 級㗎佢澳門。係啦，佢叫做分級制。呢個你哋要慢慢我咁細個，但係嗰個未必嘅，我驚入得場啊嘛。但係嗰個粗口都好溫文嘅啫，係即係溫文嚟粗，因為粗口分好多類㗎嘛，有啲係動詞㗎嘛。唔係咁，但係即係譬如話你去到嗰個位咧，即係講一啲其實一講到話粗口，唔係話淨係粗鄙啊，或者係即係咁嘅咁嘢，而係一個要有一個成熟嘅思維先可以消化到嗰個劇本同埋嗰啲事件啊。因為我覺得車你好冇呢件事，觀眾朋友淨係抱住一個我入嚟憤慨下笑下啦，定係還是我哋有啲咩心理同埋生理嘅準備咧，係需要去睇呢個舞台劇嘅咧？呢個心理準備就好簡單嘅啫，其實就係你想輕鬆一個晚上，你想輕鬆一個下午咧，你嚟睇車你好冇？因為係一個減壓嚟，成件事係好自然嘅。咁呢個係呢個藝術形式咧，最令到觀眾咧同埋創作人甚至乎演員咧覺得係好好玩嘅地方就喺呢度。當然啦，我簡直覺得正啦，因為即係我自己以前拍電影嘅時候咧，我就即係同啲前輩傾偈嘅時候，佢哋就話：唉，香港啊或者中國人拍音樂劇咧就好難嘅咁樣。咁我亦都會覺得呢樣嘢都會 apply 喺個音樂劇裏邊。其實喺香港一路做，而家多咗一啲音樂劇啦，有你哋呢啲即係咁熱誠嘅人去推廣佢。你話喂，講真啦，你話好大嘅賺錢啊，或者即係嗰件事推到好勁咁樣，其實我覺得你哋已經不遺餘力㗎啦。所以我覺得即係真係咧，今日同你兩位傾偈啦，我除咗話好希望同你哋合作到啦，亦都好感謝，其實好感謝你叫一個劇呢個劇到車你好冇，我覺得關咗我事啊！其實我哋咧真係好想代啊聽眾朋友啊、觀眾朋友咧，希望咧俾啲鼓勵嘅聲音你哋，咁咧就希望多啲多元化嘅即係音樂劇咧，或者唔同嘅歌曲咧，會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加上好多點綴啊！今日唔該晒兩位嘅，多謝你。